餅房啊，有焗爐啊，特別好食嘅。我哋係賣雞仔粒價唔平，大家睇下，可能有2個地鐵站嘅原因啊。有果汁豬扒就頂㗎啦，都唔少喎，唔係嗰種細細碟法國菜咁嘅樣嘅喎，嗬。好酸啊！係啊，咁樣㗎，好特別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咁啊又嚟到傍晚同老婆咧出嚟西村呢度揾好嘢食嘅。其實我哋好耐都冇嚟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咧前邊嗰度有個市場啊，執鬼咗粒，咁啊嗰個市場係好值得去嘅，但係執鬼咗粒咁就冇辦法啦。而家咧就都帶大家行下睇下咩樣咧。我咧屬於5號線，呢個 B 出口同樓梯㗎噃。咁啊附近有咩地標啊？學校啦，廣雅中學最出名㗎啦。對面咧就係協和學校，咁啊中學嚟嘅。然之後呢度行過去咧就係個大型嘅社區，往右轉啊。鏡頭嘅正前方行過去咧就係同德圍啊、鵝掌坦嗰個方向咯。我哋今日就喺呢度行下啦。洲記湛江雞啊，嗰度變咗，之前係洲記茶餐廳。係啊，呢度咧又係另外一個平靚正嘅居住好地方，近市中心得嚟咧，又樓價唔會太貴，物價唔會太高。其實大家如果翻到嚟咧，諗住揾個地方長住啊咁，其實呢度係可以考慮咧，有地鐵站啦。咁等陣都會帶大家睇下啲樓價各方面嘅。啊，呢度都係環市路，不過就係環市西。如果係環市西咧，同環市中、環市東咧就爭好遠嘅。環市西咧就會有啲咩鞋城啊嗰啲咯，咁啊梗係冇話環市東啊嗰啲咁多嗰啲5星級大酒店啊嗰啲㗎啦。處咧就係物價指數低咯，係啊，好低，又係好低物價指數嗰種嘅。其實而家咧已經冇以前咁混亂啦。之前咧都幾混亂，譬如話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咧，之前係一個巴士站嚟嘅，冇記錯應該係4號車啊，唔知有冇記錯啊嚇？咧就喺前邊嗰大路，哇塞車塞到非常。仲有呢度又有好多好平嘅餐廳啦，譬如話喺互聯網上名聲大作嘅富記魚蛋粉啦，呢度仲有湛江雞咧，之前就係洲記，而家變咗洲記湛江雞，我估應該係同一個老闆嚟嘅。大家食下嚟。係啊，可以考慮呢個今晚我哋嚇，而家考慮。咁啊，仲有粉哥，即係潮州粉啦，元記雲餃啦，前面仲有好耐假，幾耐未？精武門咩啊？倉內架，以前就叫島內架嘅，而家叫倉內架行咧。條路啊，因為之前一直有好長一段時間去修路，好難行嘅。咁啊，而家修路就修好咗啦，好行好多。我早幾日揸車經過呢度，去洗車啊，咁啱經過呢度。行起身都幾舒服嘅嚇，開通咗地鐵站之後就梗係方便啦，而且呢度仲要啊咁啊，呢度5號線同8號線嘅交換啊，咁啊以前就話好似交通不便啊，經常塞車啊，而家唔會啦。之前整路係整路嗰陣10幾年之前啊，咁屋企裝修結婚啊嘛，咁啊去阿婆嗰度住咗一段時間，跟住每一日呢個車經過呢度咧都係好痛苦嘅。即係修路啊嘛，當時應該係講緊係幾號線？應該5號線吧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就咁。然之後而家咧就2條線路都有啦，好方便嘅。同埋附近嘅產業就係賣鞋啊，鞋城啊，呢度仲有得飲茶添喎，係未夠鐘開始有得飲定係點啊？又有客家碌鵝咁嘅喎，好似幾好喎，可以啊。芥菜煲28蚊一份，酸菜魚38蚊一份，唔貴，真唔貴。養生豆腐28，係湛江雞好啲，豉油雞都係38蚊半隻。咁裏邊咪慢慢喺度坐住食咯。我哋之前喺龍門苑食過一次嘅，都幾好嘅。我如果講到餐廳呢度最出名，一定係佢嘅啦，就係富記魚蛋粉啦。富記魚蛋粉啦。呢個就窮人一物啦，可以咁講係11蚊有個魚蛋粉食，都唔知去邊度揾啊！係啊，市中心。於醫院方面咧，就有呢一個啦。疫情嗰陣我成日嚟呢度嘅，都唔知點解。驗核酸，你嗰個位驗核酸嗰度，嗰幾個黃色嗰部車嗰個位驗核酸，仲要俾錢嘅，俾錢就快啲，唔使俾錢就耐啲咁嘅咯。其實而家諗翻轉頭，俾錢嗰啲好，俾錢嗰啲冇咁容易領嘢嘅。
仲退乜鬼嘢退咁耐世紀啦。咁啊呢度係醫院，呢個係咩醫院啊？荔灣區中醫院啊，係啊，廣亞院區。咁佢之前咧醫院翻新工程啊，咁啊而家做好翻新工程啊。咁啊喺嗰度坐住吊針，我記得好搞笑。至於呢邊仲有涼茶鋪啦、黎欣涼茶啦，佢自己就好飲嘅。又或者隔離有利口福，即係廣州酒家嗰啲賣點心嗰啲咯。咁而家就已經係要賣粽㗎啦，嚇！咁啊平時唔賣粽啊，賣啲蛋糕啊，街坊生意啦，做下牛乳雞蛋軟蛋糕，促銷價9蚊9嘅，就係咁嘅樣嘅，不加一滴水喎。聽日早餐咯，有雲吞麵啦，不過呢個時間冇乜客人，但係咁嘅12蚊9，真平啊！又或者16蚊。任意雲吞3粒加3粒，即係有6粒喎！哇，夠晒飽嘅。於喺呢度行入去咧，仲有市場啦，賣菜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嚟呢度行下。譬如咧喺廣州啊，咁啊點解會生活物價指數咁低咧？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有啲城中村啊，各種嘅。咁喺鏡頭正前幫大家睇下。有餅家啦，手撕雞呢個聖記係好抵食嘅，同埋仲有前面嘅金萬順西餅，以前我哋喜歡嚟西村嘅時候經常買嘅。有時咧，即係當時係有啦，喺疫情嗰陣，仲有啲走鬼攞出嚟賣，因為個市場你唔入得去就冇辦法㗎啦。我哋先又見到個倉內價啦，又或者牛雜啦，49蚊9一斤，即係50蚊啦。標記牛雜呢個老闆係好出名嘅，我知道。仲有呢個。啱好遮住咗阿姨食嘢上邊呢個呢個優生優肉啊，未嚟過啦嚇，唔買都要睇下呢度糯米糍香蕉糕呢度有得賣啦，大福蛋糕即係類似江蘇餅嘅又有得賣啦，16蚊一斤，虎皮蛋糕15，大家中意食邊樣咯？糯米糍我中意，仲有雞仔餅好啊，買間雞仔餅，雞仔餅脆。雞仔餅就係咩？嗯，你雞仔餅，一斤雞仔餅18蚊，半斤啦，半斤。哇，半斤。半斤夠啦。軟雞係嘛？嚇？軟脆嘅。脆嘅。哦，有分脆同軟。要菠蘿包，花生酥10蚊一斤。呢啲咧係自己有餅房啊，有焗爐啊，特別好食嘅。我哋係賣雞仔餅，又或者薩琪瑪啦。2蚊一件嘅，下邊香蕉糕抵食喎，好耐冇食過香蕉糕喎。頂頂14蚊6，睇餅睇下有冇榮華樓嗰啲咁好食啊嚇！攞咗2件添，攞起手有啲嗰種感覺。榮華樓好食啲啊！榮華好食啲，係啊，都好食，但唔夠榮華樓好食，係，慢慢咬，呢個係呢個夢趣啊！喺廣州生活點會艱難一㗎，係咪？少少錢都可以好快樂咁樣，同埋已經唔算平嘅。如果淨係買2個菠蘿包嘅話，聽朝早餐咪又得啦，加杯牛奶，跟住再整隻雞蛋，咁咪有一個早餐咁。使唔使5蚊？我牛奶貴要啲，1蚊半一個啊！個半一個啫嘛。係咪？大食嘅今晚食一個，唔大食嘅聽朝早餐食一個。哦。個半。係。佢食剩嘅我。好正。好好食啊！脆唔脆啊？脆。香，好新鮮。個半啊真係抵食。抵食啊！1蚊半。有啲地方1蚊先咋。1蚊都有係咪？係啊。勁。其實越平越好食嘅。係啊，因為呢種嘢咧，佢會罰咩啊嘛？有隻貓嘅。係啊，邊啊？仲有隻貓喺度瞓緊覺啊！嚇咁啊！呢度咧就好多小販喺度擺賣嘅。咁租金唔貴咧，自然物價就平㗎啦。咁佢唔使加埋個成本落去啊嘛，係嘛？嗱，番茄你都1蚊呀嗰啲，係嘛？香蕉都係3蚊。我講緊早幾日係中山定係南沙咧？中山趁墟嗰度買嘅。嗰啲冇
冇催熟劑，好甜嘅，個樣咧就青色嘅。有其他嗰啲阿姨買佢都話得唔得㗎？食唔食得咁？我哋都將信當然嘅。攞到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咁啊都係好甜嘅。嗱呢啲咧咪街市嘅咯，街坊嘅街市，28蚊今日想食好啲，咪翻去炒個貝咯，聖子咯。咁你如果想慳啲嘅，咁咪蒸條魚咯。老闆又會幫你處理埋嘅，唔使咁早煮餸啦，又可以喺度捉下棋啊，玩下啤牌啊咁。好有生活氣息嘅，行過去前邊咧掘頭嘅嚇，行到前邊咧就要擰翻轉頭行嘅。我哋前邊行下，因為呢度啲市場咧佢就唔會話室內有一間叫咩名咁嘅，通常咧都係喺路邊呢一種嘅。咧喺前邊行翻出去外邊就係環市西路小學嘅，咁啊近小學嘅又有學位啊，又有市場啊咁，有節瓜咁樣2蚊半，2蚊半唔平啊嚇。但係起碼佢會明碼實價寫住，就唔係話睇下你個樣先至賣幾錢咯。哦，平啲有啲1蚊半。喺呢度賣嘅菜都多嘅，三水菜心又有，特價嗰啲潺菜又有。呢邊仲有一個市場，我哋嗰邊行。呢度市場夠多，市場夠多，嗰啲嘢咪唔貴啦。呢度啲樓價唔平，大家睇下，可能有2個地鐵站嘅原因啊。好似面前咁舊呢啲屋咧，要賣到咁嘅價，所以點解我哋成日話出到去外邊樓價低就係咁解。上次去南沙嗰啲靚到咁凄涼嗰啲2萬，中山嗰啲南區靚到咁凄涼嗰啲1萬，鏡頭面前呢啲2萬5，咁係嘅，呢啲有生活氣息得多㗎嚇，多得多嘅。咁醫院啊各方面都好配套好齊全嘅，咁但係個代價就貴得嚟咧，就你冇辦法話我養架車喺度停車場啊停住啊，咁是不可能的。咁但係你話突然間心血來潮，想食個芝麻糊，唔好話雲吞麵咁大路咧，芝麻糊冷門少少啫，唔好意思，區啊嗰啲係會唔會有啊？中山我講。咪要你揸車揸一段時間先有得食嘅咯。雲吞麵就應該都有嘅。大家再睇下啲樓價，哇，都幾犀利喎嚇！脆香嘅，賣花生。度好處就係2個地鐵站咯，係啊，仲要係即係5號線同8號線交匯。呢啲咧98年樓齡係一間嘅，都要100喎，幾97年嘅樓啊！咁呢啲學區房、學位房嚟嘅，但係你話夠唔夠？去到中山，我哋早幾日見到嗰啲好，基本上我可以保證係唔夠嘅。不過都還好啦，95嚇，95咁睇你想要邊樣咯。有啲就話，我想要生活氣息嘅，夠就夠啦，91年都冇所謂嘅，咁都得嘅。呢啲咧就你行過啱傾同阿姨，你又可以買袋花生。咁咯，間唔中有個樓盤都幾平嘅，好似嗰啲90幾萬都有交易。你話生活配套啊、周邊環境啊夠唔夠安靜咧，就基本上都肯定唔夠噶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都要廣雅中學旁邊120萬。嗱，譬如好似今朝咧，咪同大家講過嘅，佢啲學位房啊，佢係要小學直升，有啲對口初中啊嘛，咁話唔定。你讀完嗰個小學咪對口入去廣雅咯。不過我相信我哋啲觀眾咧都唔會考慮呢一樣嘢嘅。退休嘅話仲要買學位房，笑死人咩？90年啊，啲屋仲舊過我哋住緊嗰間啊！我哋住緊嗰間咧91年啊，呢啲90年啊，哇！就算啦，即係如果俾我以呢1秒鐘喺度揀咧，假如我已經係想退休生活進行我就未必真係會揀呢度嘅。我寧願揸住架車去到中山，上次南區嗰啲咁樣100萬左右嘅屋幾舒服啊！呢度咧就生活氣息咯。但係如果你話日日要翻工嘅，喺附近翻工嘅珠江新城嘅，咁其實都可以嘅。好似有呢啲咁樣，連呢一種樓咧，佢唔係9層樓啊，
都做埋有電梯咯，梗係啦，政府補貼㗎嘛，或者行下呢啲超市咯，就唔使去到上次我哋去中山嗰啲要揸架車去買咯，咁唔係個個揸得到車㗎嘛，就生活氣息係啦。咁啊食嗰啲嘢咧就都好地道㗎啦。賣粉麵嘅，我又可以同阿賣花老闆娘傾下偈。即係斜對面有得賣牛奶，咁啊手機維修啊、餃子雲吞啊，各樣都有嘅。好，去橋度睇。咁嘅前邊咧就有條橋，鐵路橋啊，唔知而家拆咗未啊？我哋想過嗰邊睇下，好耐未嚟過啦。今日去睇下佢，我哋去埋先。邊啊仲有牛奶店啦。呢個越秀集團係市場應該係，咁啊前邊仲有寵物㗎啦、幼兒園啦，呢啲咧就係、即係譬如話你建立咗家庭啦，結咗婚啦，想平平地買間屋，或者阿爸阿媽已經幫你俾咗首期㗎啦，然之後咧你供咯，咁就喺呢度揀屋嚟幼兒園啦，咁啊你自己帶住你嘅小朋友返學啦。又有地鐵啦，如果你喺珠江新城翻工嘅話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話要兜好耐車先去得到啦。咁但係你話生活環境係好似啲大型屋苑咁就唔會嘅咯嚇。呢叫大型社區。咁但係有好多餐廳啊、小食店都幾好食嘅，而且到夜晚黑咧，就算來行咧都唔會好冷清咯。中山嗰啲咧，基本上你就只能係行商場咯，係啊。咁啊都好嘅，啲樓價就係咁啦。咁啊呢啲係全部有學位嘅嚇。2萬啊！譬如話呢啲靚啲嘅咁樣，呢啲要4.5萬添咯，去到300幾萬喎。但係佢係協和小學二手嘅。電梯小區啊！係啊，好靚啊！唔係嗰種電梯小區都貴成2萬㗎。大江園社區協和小學嘅舊啲嘅就2萬。哦，呢個146嘅，但係都要2萬。係啊，啲新樓就4萬。都要2萬兩一平方，95年啊！但係你要裝修咯，呢啲你有舊到。原裝電梯啊嘛？呢啲冇電梯嘅。電梯高層。哦，有電梯。哦，有電梯。係呢啲寫住電梯高層，即係類似新樓或者次新樓嗰啲，嗰啲都係貴啊。舊樓。因為廣州其實冇點改造嘅老城區。你話講到話餐廳咧，呢度就肯定唔會少㗎啦。譬如前邊呢個又有一個孖寶餐廳，精緻粵菜，足料燉盅48蚊4人食啊！小朋友對嗰度好感興趣啊！雞冰乳鴿啊，43蚊一隻，咁我唔使去到中山食乳鴿啦。雙人套餐100蚊，哇！裏邊〜咁樣嘅啦，或者你過嚟士多咁啊，可以坐下同啲街坊吹下水咁咯，飲下汽水啊，再唔係飲下啤酒啊，咁都得嘅。以前呢度係咩地方咧？以前呢度咧係應該係糧食局吧，定係叫咩局我唔記得啦。嗰個存儲啊蔬菜嘅地方嚟啊，冷櫃雪藏嗰啲蔬菜嘅地方就係呢度啦。咁而家好似都仲有㗎嚇，果蔬冷庫。咁點解會喺呢度咧？因為近鐵路啊嘛。嗱，前邊咧就係廣州西站啦，但係大門緊閉封住咗咯。應該唔俾啦，淨係去到門口緬懷下咯。哦，可以上去，仲上得到去，就係冷庫啦，即係水果啊、蔬菜啊嗰啲雪藏櫃就喺呢度咯，國企嚟嘅嚇，因為越秀集團啊嘛。之前咧一路就喺度有疑問喎。嗱，廣州咧就花都嗰個會唔會叫北站咧嚇？咁啊廣州火車站啦，跟住南站啦、東站啦，有冇西站嘅咧？其實係有嘅。咪就喺呢度咯，係啊，冇晒㗎啦已經嗱，但係上邊嗰度仲上得到去，仲有人行緊咯，上去睇下啦。俾啲人都行緊，點解唔俾上？整緊咯，係啊。呢邊咧就係倉庫，呢邊咧就係火車站。火車站咧嗰啲人行啊點樣過天橋咧？人都要過天橋㗎嘛，你就喺呢度上嘅。曾經有好長一段時間咧，我都喺度上天橋過去翻屋企嘅，坐5號線。不過喺嗰邊過嚟就唔喺呢邊過去嘅。哦，呢度已經變成咁啦！以前呢度就係條鐵路嘅，哇！
呢個方向應該係過去大坦沙島吧，坦尾島吧，海珠橋吧，我估。咁啊，而家已經變成咁啦，條鐵路已經拆咗啦。呢度係廣汕鐵路，而家就大興土木咯，但係仲可以行得到嘅，就有啲小朋友行過。咁我睇咗就算咧，因為受呢個廣湛鐵路嘅關係咧，所以其實唔會話有好大嘅發展嘅。一來你起屋聽到太多火車聲，哇！就算起咗都賣唔到高價。周邊鐵路點解我又唔明喎？喺中心左右。係啦，我都唔係好明啊。搞到戰略關係吧。唔係啊，好鬼嘈嘅居民。係啊，不過而家就會好啲。以前咧就佢嗰啲內燃機頭過咧就好嘈嘅。咁依家咧就電氣化咧就會好啲嘅，點都嚇。即係有南站、有東站、有個白雲站。有白雲站。唉，仲要搞翻嗰個火車站。嗰個火車站，我覺得應該要拆。係啊，應該變成一個主題公園咁就啱啦嚇。啲咧嗱，嗰啲屋咧全部都就係咁舊，基本上唔會有太大變化㗎啦。呢度咁啊，但係好處就係外邊仲有地鐵站咯。呢啲居民喺度生活得就好安逸嘅，平時冇乜嘢搞咪小島怡情啦，或者欣賞下美食同啲朋友交流下飲食嘅心得啦。呢度平啊，13蚊個滑雞飯。買麵嘅點解冇咗嘅？而家變咗咁嘅，拆晒咁喎。因為對面盛名啊嘛，係嘛？盛名食品店係喺對面。呢間好啊，呢間鋪頭門面細咗。通常呢啲鋪頭餃子雲吞都有刀削麵。我好中意食佢哋刀削麵。刀削麵啊！刀削麵你好快食噶嘛，梗係拉麵啦。拉麵你可以擺一段時間啊嘛。一樣嘅喎，都係5蚊價錢。銀絲麵5蚊半。香港式嗰隻7蚊。全蛋麵7蚊。又或者包好嘅餃子咯，開餃係16蚊，13蚊8，上邊寫住㗎。13蚊8，咁啊要啲麵咯。要啲麵。要呢種啦，刀削麵要即刻食就好，係。拉麵好5蚊啊。刀削麵啊，拉麵。拉麵啦。一斤拉麵先。附有雲吞皮、水餃皮賣，自己包咯。蕎麥麵添。又或者下邊一包包已經包好咗佢掛麵啦。呢度20蚊不到，19蚊半。餃子麵都有啦，麵5蚊幾嘅，佢整多咗。咁你話呢度可以食得到幾多餐？一家人一家3口加少少菜，一個晚餐絕對可以應付得到，絕對夠食。咁你加少少菜嘅菜買2蚊菜落去，咁你話一日我哋要使幾錢一個晚餐？25，我俾到你盡啦嚇，25蚊，OK， 加埋水果，係咪好低消費先嚇？咁樣又夠飽，而且唔係話食得好差啊，好冇營養啊嗰啲嘅喎。平時如果煮飯可以蒸條臘腸飯面啊，想再好啲煲啖湯啊咁咯。呢邊啲屋真係舊啊，但係佢多加裝電梯，好舊啊！呢啲60年代都話唔定啊。70啦，咁就差唔多啦。仲有個市場嘅，係呢度就有間，之前都喺呢間買過㗎。呢度又買袋裝嗰啲粉多，其實2間差唔多嘅啫，包嘅。仲有又有粽啊，哇8蚊啊，咁大隻啊！綠豆、豬肉、花生、鹹蛋黃一隻，8蚊一隻咋？呢隻你話一家3口早餐夠唔夠啊？夠咯，我覺得。而且燒臘啦，燒臘啊唔講啊，有啲平嘅咧，佢做特價時段一盒賣㗎，10蚊咁咪有交易㗎啦。
買完餸啊，老婆喺度講嘅雞仔餅，即係首先唔係講佢呢度有幾唔好，呢間係做咗好多年嘅啦，但係確實真係榮華樓嗰個好啲，呢個係無可否認嘅。咁啊當然榮華樓亦都貴啲啊，賣到28蚊一袋。咁啊佢呢度咧就18蚊嘅啫，啊爭10蚊一斤啊，講緊嘅係。咁但係好食㗎嘛榮華樓，佢真係嗰日開咗之後，佢係攞翻去俾佢老豆，停唔到口啊根本。除咗榮華樓拍得住佢嘅，仲有一個名畫。係啦，仲有大南路名畫咯，但係名畫係好貴啊，幾錢啊？35。哦。咁啊，所以就係點解要去榮華樓嗰度買雞仔餅就係咁解，真係好食。佢嗰啲係綠，做咗好多年。純心都唔夠佢嚟嘅。純心唔夠。純心冇以前咁好。佢火爆咗之後。火爆咗啊！基本上咧，我哋行完，其實仲有一邊冇行嘅，不過嗰邊咧就相對冇咁有生活氣息嘅。都有住宅樓，因為嗰個係去廣亞中學嗰邊啊。咁啊呢度咧個社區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咧出行就方便嘅。條路擋隔咗啊，咁啊有條鐵路啊，咁啊冇辦法啦，只能係咁啦。仲有養老院喎，2950一個月起。西村頤養院呢間好出名嘅廖記拉麵，不過冇緣食啦。呢嗰啲屋咁咧，全部都加裝咗電梯。咁同埋咧，如果呢度啊要去大商場咧，就去悅匯城咯。咁啊，梗係要行一段時間㗎啦嚇，一小段時間。富記魚蛋粉幾旺啊！仲未夠鐘食飯啦而家。呢度又可以24小時有人食㗎嘛？係啊，夜晚黑都有得食㗎，好似。面啊，仲有大快活啦。有個商場咁咯，咁啊啲小朋友咧放咗學咧就喺度玩咯，踢下波咁幾開心嘅喎。中國足球希望就喺呢度啦，第日呢兩間做一個選擇，都係洲記湛江雞嘅啦。係洲記湛江雞呢間唔係唔好，湛江雞好啲洲記，因為佢做咗最耐嘅啦喺呢度。匯城就喺嗰度一路行過去，正前方一路行過去。行都要10零分鐘㗎。曾經有一段時間我哋經常嚟嘅，咁後來咧見佢封晒門咁，以為執笠，咁啊大呼啊可惜啦嚇，原來變咗食粵菜嘅，就唔係飲茶嘅。68蚊上裝啊，湛江鮮雞。眼花撩亂獨餐擺時間啊！呢個洲記湛江雞幾靚隻雞，嘅食過以前飲茶好多，魚都有咁多款啦。紅衫魚55蚊，咁至於湯咧又有咁多啦。浸魚腐33蚊唔貴嘅呢個價錢，又有豉汁蒸爽飛骨腩，呢個好喎，又唔貴喎，30蚊嘅喎。呢邊仲有炒雞雜啦，炒沙茶牛肉啦，冬瓜盅都有啊，迷你冬瓜盅喎，38蚊嘅喎。嘅標榜啊，260日果園走地雞，係咪嚟到呢度應該食湛江雞咧？我覺得係。即係食咗好多次。哦，63蚊上裝。同埋咧，我哋睇見隔離台好似唔係好多人食湛江雞嘅，考慮中。考慮中食條魚嗰個啦。係食條魚咧，奶油焗98羅氏蝦，4劑。焗羅氏蝦，個焗氏嘅字體唔同咗嘅，98。佢特價嗰啲菜平喎，椒鹽大爽飛骨腩呢個係煎焗嘅，熱氣啲啊，但係35蚊。黃油水魚菜，咁我諗我哋應該會點啲特價㗎啦。後邊呢啲有平有貴咧，小菜平嘅。但係有啲都呢個果汁豬扒43，其實我哋隔離台喺度食緊，都幾靚嘅。荷塘式蔬菜，涼瓜牛肉46。由魚咧，啲魚好似仲出名過，仲多過
食湛江雞咁嘅啦嚇。係啊，我哋喺呢度揀翻佢啦。我哋揀個爽飛骨腩啊！你揀個爽飛骨腩，呢個可以考慮啊嚇。蒸條魚啦，冬瓜盅都可以喎。係啊！真搞笑，呢個贈品嚟㗎。咁啊斬個鵝腳翼斬開嘅，睇得出佢係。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沉香鵝啊！白切鵝啦，你咪白切鵝啦嚇，試下都開心下咁咯喎。晏啲又冇位添㗎咯喎，得翻呢一張咯。係邊條高速咧？上次咪去海南島嗰次啊。哦。去到茂名都落高速。嗰個我知邊度啦，係幾好食㗎。佢唔係酸啊甜啊嗰啲味㗎，有肉嘅纖維，贈品啊大家記住。咁然之後咧，肉有香味嘅。有肥都有瘦，幾好喎！諗住贈品應該好一般啦，唔係喎。雞有雞味，鵝有鵝味啦。即係食材嘅新鮮啊，先至有呢啲味。冇錯。食材唔新鮮嘅咧，就係食調料嗰種味嘅，即係淨係食啲豉油醬醋嘅味嘅。呢個調味料咧就幾乎冇味咁滯嘅，少少啦，食鵝嘅味道啊。贈品都咁好啊！我每圍都有嘅。哦，原來每一圍都有嘅。幾好味，真幾好味。諗唔到白切都咁好啊！湛江食過。湛江食過一次。湛江食過一次，就喺湛江咁呢度湛江鵝。喺茂名嗰邊好多啲。茂名都有。好似都唔夠呢個好食。好似呢個仲好食過嗰邊。佢腍啲。嗰邊就依硬啲。呢邊咧就即係細啲咧，啲功夫做得。嗰邊咧大盤上咯。粗啊！粗啲係冇錯，粗啲。你北京酒樓啊做得粗就細啲。再嚟就到魚腐啊！呢個咧要不定一碗喺個碗度先。咁羅定最出名咧就有兩樣嘢嘅，其中一個咧就係羅腐，另外嗰樣咧就係拜祭用品。再嚟咧就仲有呢個果汁豬扒，好大碟喎，又有果汁豬扒就頂㗎啦，都唔少喎，唔係嗰種細細碟法國菜咁嘅樣嘅喎，好酸啊！係啊，咁樣嘅喎。又夠酸又夠。咁又有菠蘿啦。夠酸先好食嘅啲。哇，好吸引啊！有啲真係裝到法國菜咁嘅咋，即係得3嚿咁啊！肯定唔會喺度。呢度唔會，做呢啲街坊生意佢唔會啊，珠江新城就會啊。係啦。你去到天河嗰啲就係法國菜啦。天河啊，咪珠江新城嗰啲咪法國菜咁一碟咁樣，難食都唔難食㗎，不過份量細咯。有一半都未見。個絲瓜都幾好啊！嗱，食得老婆啲絲瓜多咧，就識食啦。批咗皮，水瓜嚟嘅咩？絲瓜係嘛？又睇落好似係似水瓜喎。嗱，都係一樣嘢嚟嘅。但係嗰度就寫絲瓜喎。咩外省係講絲瓜？見到好多圍都有叫嗰啲白切雞，人多啲咪可以叫白切雞咯，幾好啊！呢度以前好老實講，因為上一手即係之前咧呢度就做飲茶嘅時候咧，佢就好耐嘅，到後段咧，佢可能個老闆仲喺度諗緊究竟要唔要做落去，因為疫情嗰陣嗰種24小時飲茶咧，已經好多啦。咁咧，當時又環境係好差嘅，地方唔係好乾淨嘅。啲燈又唔夠光猛，佢舊啊嘛。咁後來咧，疫情過咗，地鐵站整好晒啦。咁可能個老闆啊決定繼續做咗咁多年啦，係咪啊？我估嘅咋呢啲全部都係。餐飲就係咁噶啦，梗係做埋落去啊！雞死一雞命。咁而家變到咁光猛，幾好啊！同埋個魚腐好好食啊！仲有嗰種蛋香味啊，仲有俾啲街坊有個地方食下飯先啦，咁樣係咪？我今日仲有星期四。係今日星期4嚟嘅。平日嚟㗎嘛。有冇打新樓底啊？
不過廣州人食飯咧唔分嘅，星期四好星期一好咧，佢係好嘅咧，都係咁火爆㗎啦，唔關事。你啊，翻咗嚟一間呢度又靚咗。唔錯啊，呢個有少少胡椒粉，係啊。而家食飯嘅。至於我咧就食飯嚇，開始試下個呢個。食得晒你呢個咩嘢？我食唔晒㗎啦，肯定。靚唔靚？肯定食唔晒啦，係嘅，炸魚汁。不過食剩我哋可以炒。幾好喎！佢嗱炸過之後先至上咗汁㗎嘛。其實咧，我上咗嚟之後咧，我好耐先食㗎。嗰啲骨咧脆漿咧，仲有少少脆喎。你太脆又唔得喎，食唔到肉嘅質感喎。太唔脆咧，又好似食緊浸嗰啲糊咁喎，幾好啊！呢個30幾蚊。呢啲餸飯非常好啊！咁佢裏邊係冇骨嘅嚇。3個餸。咁啊，再送一個。中白飯都幾緊實，唔係話好多肥肉嗰種，又或者唔係好多粉嗰種。個汁咧都唔係淨係得啲酸味，一路咬咧，開頭咧就係酸，咁啊咬到中段咧，你會食到嗰啲肉嘅纖維啦，然之後到個後段咧，慢慢咬，咩肉啊同埋嗰啲漿啊嗰啲粉啊撈埋一齊之後咧，好食。撈飯，再加件菠蘿。個菠蘿都唔係嗰種罐頭菠蘿嚟嘅，係新鮮菠蘿嚟嘅。之前疫情咧，呢度黑媽媽冇得講啊！你個老細做唔做到落去都未知啦，點知幾時先至開放啊？係嘛？好難嘅。咁而家啦，咁咪可能又有投資者入嚟啊，或者諸如此類各種原因咧，點知人哋啊？因為我記得之前咧，佢有點餸，但係都唔係呢啲餸嘅。而家多好多啲湛江菜，會唔會個老闆去湛江學個藝啊？咁其實應該唔會。廣州啲湛江菜好食過湛江嘅，真係啊！去到湛江都冇，即係都好普通啦。平啊會平啲，但係冇廣州咁精緻。大份啲湛江嗰邊就。係啊。最主要一個因素咧就係湛江嗰邊咧，我咧應該就不輸蝕嘅，但係咧其他嗰啲餸菜咧就梗係廣州會好啲嘅。你話如果淨係食鵝咁啊，應該都係湛江好啲，但係佢冇咁細咯。但係如果你一叫埋其他菜咁，我如果喺湛江食嘅話，個鵝啊好啊，其他菜就最低個價錢咯，係啊。咁你又炸天婦羅，得嗰2隻蝦又30幾蚊，唉，呢度又30。又係30幾蚊。呢個係炸骨腩係嘛？等我等先嚇，好熱嘅。呢個仲可以點啲酸點汁喎，呢個真係好滿意。近期食過最好嘅可以講係呢個。佢哋一開始嗰一下係酸嘅，到到後邊唔酸，果然不錯。接落嚟到呢個，呢個老婆試過，佢話好啖肉啊嘛。下邊呢度咧有啲雲吞皮，咁啊呢個要用手啊，呢嚿。外邊佢係薄咗脆漿嚟嘅，脆嘅，外表係好脆嘅，啲肉咧係緊實嘅，嗰啲魚肉啊，又唔會話淨係得啲粉嘅食蠶豆嘅魚啊。咁啊就係類似嗰隻乜嘢咯？即係脆肉鯇咁嘅喎，好似。嗰隻咯，佢羅非魚你餵咗蠶豆俾佢，佢都會食脆啊嘛啲肉。但係有冇話脆肉鯇都咁硬嘅？冇，脆肉鯇過咗啦。過硬啊！嗰個好似要攆豬肉咁啊嘛。呢個啱啱好喎。脆雞啊！先頭我食嗰嚿咧冇乜肉，我決定咧夾嚿大啲嘅呢嚿。佢有少少辣味，可能我估係嗰啲胡椒粉味嚟嘅。呢個好似炸咗個齋燒鵝咁。嗱，呢啲啊全部都係肉。果然好特別。30零蚊，幾好喎！
6.9咁樣超級繁忙。原來咧有啲客人啊，仲嚟專門斬料帶走㗎。阿老細咧煙仔夾喺嗰個耳仔嗰度，特別火爆嘅。都埋單126蚊，嗰個鴨咧係我沉香鵝係送嘅，但真好食。合理啦，各樣價錢都30零蚊、40蚊咁嚇，幾好喎！126蚊埋單，仲有啲食唔晒咯，份量夠啊！呢啲打包翻去慢慢拍，量夠。我好滿意嘅果汁豬扒，呢個咧就我始終都唔係太喜歡食魚，冇辦法，但係其實好食嘅。咩啊？成個連埋呢個紙呢個托。係啊。咁樣就可以再焗翻嚟食咯。食唔晒，一半都滯啊！佢份量都算多。我先留不停食。我都冇食到飯啦，已經。係啊，咁仲有呢個咧，即係我老婆夾硬逼我食晒啲菜咯。係啊，生意非常之好。而家開始有少少座位，因為啲客人咧已經走咗一輪啦。咁啊，大家都係食幾啲小菜咁咯。餐廳裏邊唔可以食煙仔嘅，就算有咧，我見到咧都俾阿經理請翻出去再食過咯。咁啊一個半個睇唔到，咁啊冇計啦嚇。工時段好多人喺度等巴士，呢啲我估應該係翻去鵝掌灘，不過鵝掌灘都有地鐵，唔知點解嘅。咁啊有啲叔叔阿姨啊，可能係食飽飽。至於我哋咧，就過對面坐地鐵翻屋企，呢度方便啦，5號線。其實咧呢度啊，喺陳家祠過嚟都好方便嘅，都係8號線嚟嘅啫嘛。係啊，陳家祠過嚟係一個站。如果咧你哋去陳家祠遊玩啊，睇完嗰啲古建築啊，咁樣你就可以過嚟呢度試下啲味道。你唔啱，咪就坐地鐵再去到個第度嘅啫嘛，有幾難得嘅。係啊，份量好鬼大嘅。左手邊嗰張台咧好傾嘅嚇，帶住小朋友嗰張台咧，3個大人1個小朋友都係食唔晒，120蚊埋單。喺呢度地鐵站又方便，樓上就嗰啲舊嘅住宅樓咯，但係都有加裝電梯嘅應該都。呢度附近好多加裝咗電梯嘅，好多啊係。不過呢邊樓價唔平，亦都唔貴。其實係啲屋舊啫嘛，其他冇乜嘢嘅。就係但係交通配套又方便，廳又夠多，又有生活氣息，又有醫院嚇、院學校市場地鐵，樣樣都齊晒。係啦，就係咁啊！有啲觀眾可能係唔需要學校嘅。醫院、學校、市場、地鐵，冇錯。即係你有得依4樣嘢嘅咧，嗰個生活圈都唔會差得好多嘅。咁仲有餐廳啦。咁肯定㗎啦，你有得居民區就有餐廳㗎啦。好似呢啲咁，佢唔怕做唔到落去，因為有咁大個社區。佢以前做唔到㗎。佢個裝修差嘅嗰陣，好肉酸嗰陣裝修。廣州餐飲就係咁㗎，一雞死一雞嘛。個位置佢又做翻起，咁仲有好多間都重新開過嘅。呢個係重新開過嘅，因為斜對面呢個都係重新開過嘅。咁啊，仲有最耐就係富記魚蛋粉啦。魚蛋粉啊，開咗好多年㗎啦。係，以前呢度仲有窩媽嘅。呢度嘅位置係窩媽。係啊，而家就變咗新東方同埋蒸海鮮啦。係喎。係啲咩嚟㗎？商場咯。商場。睇下。好啊。之前即係講緊好耐之前啦，西村呢度係做咩咧？就係做嗰個燒窯啊，即係嗰啲燒花樽嘅地方嚟嘅。咁當然啊，講緊係清朝啊，甚至再早。而家就梗係唔會㗎啦。居民區咯，係啊，全部都係居民區咯。145萬啊，隔離79萬啫。呢啲咧就叫學位房嚟㗎啦，裏邊住起身唔係太好啊，所以大家咧即係你話真係要知，以為平買咗，其實係學位房嚟嘅啫。亞後街150萬，呢啲就住㗎啦，139。100零萬都幾好喎，有個商場添。呢度變咗飲茶同埋海鮮餐廳，以前就窩媽嚟嘅，好旺㗎。而家變咗呢個咯，我哋去睇下啦。佢呢個係套餐啊？佢係咁嘅蒸海鮮啊，咁一碟碟攞去蒸嘅。佢咁細粒字寫晒啲價錢啦，都唔算話太離譜啦。呢啲啦，蒸肉餅42蚊啊，貴啲啊，呢個就反而。
現場蒸咯喎，即係喺你面前蒸咯喎。未食過呢一間。咁應該樓上全部都係做餐廳嘅，以前嘅 Walmart 就變咗全部都係餐廳。其實我哋屋企樓下個 Walmart 都係咁，冇咗啦，呢度都唔係。呢度仲有飲茶㗎啦，海鮮、蒸菜，唔係淨係海鮮，吸引啦。呢個係隔離嘅，呢個係10蚊8毫啦。上嚟睇下變成點嘅啫，我哋只不過係。紫藥麗嘅隔離。係呢個紫藥麗，都幾企理喎裝修嚇。上邊可能係補貨再上㗎，應該係冇啦，新東方啦，再上電梯都唔開，唔上啦，唔上啦。而家冇啱先嗰個湛江雞嗰啲咁多人，雞嗰度嘅位置啊，再咩啲？再好啲啊！開咗好多啊！好多分店。係啊，好多分店啊！咁嘅喎，我以為佢免停車2小時咁好。公眾假期。公眾假期高峰期用餐2小時。講咗好多次啊，係啊，係咪？廣州咧永遠都唔會缺少餐廳呢一樣嘢嘅，疫情亦是如是，而家更加唔例外。一雞死一雞鳴，一家做唔掂落去，另外一家好快就會接上棒㗎啦。福咪食客啦，係啊，最幸福就係我哋啦，哇！精選雪花牛肉79蚊嘅，我又唔知係原價係幾多。八香果蒸鮑魚。係，呢個我哋食過啦。蒜香骨49，呢啲就唔係蒸㗎啦，有啲係蒸，有啲唔係蒸。啲價錢，黃花魚、沙姜豬脷，有椰子飯喎。呢個好少見。係啊，都唔平喎。新疆板栗南瓜，唔算平。普通價錢啦。正常價。蒸雞幾錢啊？睇下，蒸蟹都有喎。全部都蒸嘅。係，呢啲係蒸嘅海鮮。粥底油條火鍋嘅啫嘛。咩鬼都有。乜都有。好啦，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而家天都仲未黑啊，因為夏天已到，啱7點嘅。下集見。share 我個影片俾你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。下集見啦，拜拜。大家數唔數得有幾多個係玩手機嘅？